你捧住啊，唔係，立平捧住佢。立平望住，吹熄咗個蠟燭先，跟住捧住嚟。多咗嘢。你想要中啊英文啊？日文。會講。爆粗。點啊？日文我淨係識彈幾個音嘅啫喎。係咪？喂，好啦，可以啦，用㗎啦。而家去得㗎啦。個程序好似唔係咁啱嘅。你明唔明啊？佢嘅程序要我哋唱歌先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你咪諗住你唱啊！你想唱立都好啦，可以啦。梗係中文版啦，公叔你講。幫用啦，俾啲 mood 我得啦。好，喂，點樣唱咩大家？拍片嚟啦都係。你哋拍緊嘢啊？喂，你好唔中意生日嗰個啊？係咯，好快。梗係用啦。用啦。好睇下人哋開心啊！好，1、2、3。